好，今日7月19號，而家係下午12點22分。咁今日筲箕灣好多地方都停咗食水供應，而家要派食水車嚟俾啲居民裝水。咁啊，如果要裝水就要排隊啊。呀，寶寶攞兩支。嗱，一路行過去。哦，有食水，有蒸餾水攞。咁啊，如果你要裝大桶水就要排隊排。而家啲支裝水排晒啦。唔使啦，啲街坊已經冇水飲。咁啊，唯有喺架水車度攞水啦。好，而家嚟盈匯商場睇下先，筲箕灣盈匯商場，而家係7月19號12點28分。咁見到 Mo's Burger 咧，仍然營業嘅，可能佢哋頭先去咗攞咗啲水啦，咁就可以營業。跟住其他鋪頭，呢間都有營業。湯家一定，湯家用好多水喎，湯家。呢個魚米都係，因為佢啲魚湯米店，今日冇乜客人。暫時好似啲食肆都冇受好大影響。好，而家嚟到華星冰室，而家係12點32分。咁裏面都仲有好多人嘅今日，可能佢哋又係攞咗幾桶水。好，而家嚟到筲箕灣東大街嘅電車站上面嘅麥當勞，咁而家都係好多人，好似冇停水嘅影響。呢度望落去就會仍見到嗰個水車，跟住一條龍咧就唔係好長。咁啊，不過而家啲老人家攞啲水翻去都好辛苦。有咁啲晒係咪？原來聽啲 waiter 講係冇熱嘅飲品，凍飲就有。好，頭先喺呢個華星冰室食完午餐，咁佢哋暫時仲有熱水供應。咁不過啲 waiter 話都就嚟會冇啦，因為都係停水。跟住見到水務署又運咗幾缸水嚟，見唔到？又排隊攞水。咁啊，有啲水袋派嚟，其實好得唔係好大個。呢度可能1 lit 2 lit 到啦。我哋有一支嘞喎，好，俾你煲水。而家就係呢個嘅1點22分，一路排到等緊攞水。好，而家見到佢喺架水車度吊啲水落。咁條龍都好長。而家係1點26分。好，我哋排咗差唔多半個鐘，終於都攞咗2袋水。而家係1點鐘，1點37分。而家仲有咁長？係啊，而家條龍都好長，仲有好長啊！嗰邊都仲有，遮住咗你，一路去到電車站嗰度圍住過去。